佢話嗰啲貓卡嗰啲係點用？係啊。開住會好啲咯，條電梯我。停咗好危險啊！啲5歲嗰扎。等於如果溫by溫就可以開始。係咯，但係你溫by溫幾多分鐘先清晒啲人？係要搞晒同一個時間咧。唔可以一上一落咯。啊。要搞翻晒咗。同埋要有人接咯。驚會龍頭追到龍尾啫。咁就平。希望追唔到。啊！哇，都長喎呢個電梯。唔係啊，驚啲小朋友興奮，咁你就開始會有少少。係呢個速度。有冇門㗎呢度？哇！呢度。